咁 last 咧就呢一度啦，就有兩組嘢啦。佢話呢一個嘅 variance 就係呢一個，呢一紮嘢嘅 variance 咧就係呢一個。咁你要睇睇兩個有咩特別之處啦。咁我就見到 x 冇喐啦，咁就呢個減 a，呢個減2a，呢個加1就加2，加3加6，咦2倍喎，好似個屎忽。咁即係話我如果將一開始嗰啲嘢乘2先啦。咁即係2x 減 a，2x 加2，2x 加3，2x 加2a，唔係我加6啊 ，sorry。咁就好似啦，咦唔係喎2a，哦係喎，我呢個未乘2，啱啦。咁我就睇到咧，咦我而家後面係似㗎啦，但係前面唔似喎，我又要除翻2喎，哇！你可以，你大家由2x 變 x 啫嘛，你可以減 x 咪得咯 ，OK？咁你就會砌到你新嗰個嘅組合啦。好，咁你啊即係話全部都係乘2，跟住再減 x，咁你 variance 就唔使你加減嘅，就係你乘嘅啫。咁你乘2喎，咁即係舊嗰個嘅 variance 乘以2嘅2次就等於新嗰個。咁即係話你個 b 2次減2要乘以2嘅2次，就會等於新嗰個嘅 variance。佢話同你講14b，咁即係4b 2次減8啦，就等於14b。掉個 b 過去啦，撳 formula 01啦。咁啊撳 formula 01啦。好，第一個就係4啊，跟住負14啊，跟住係負8。哦4同埋負0.5。好，咁啊有兩個答案，但係你 variance 嚟㗎嘛，點會係負數先得㗎？OK，咁所以答案就係4啊。咁答案就 B for boy。